今日介紹呢間餐廳呢，就係喺東涌東薈城嘅上年粵泰餐廳。呢間餐廳呢，就係主打泰菜啦，同埋粵菜嘅。如果搭地鐵嚟呢，喺東涌站 C 出口就可以嚟到噶啦。今日呢，雖然係平日呢，但係商場都好多人啊，人頭湧湧，同埋有好多係旅客嚟嘅。我今日睇中呢間餐廳呢，就喺新翼名店倉嗰邊嘅，咁所以呢，我哋順便呢就介紹下而家名店倉係咩環境啦。嗱，大家等我帶你哋一齊睇下啦。新翼呢，地下嗰層呢，主打都係名牌店啦，名牌服裝店啊、包包店啊，同埋化妝品店咁樣啦。嗱，呢度就係4樓啦，咁都有好多商店同埋餐廳嘅。今日係平日就真係好多旅客啊，呢一度都幾興旺啊。我哋睇中呢間餐廳呢，就係喺呢條巷仔伊芝之眼鏡鋪行入去啦。咁我哋今日呢，就揀中咗呢一間泰式粵式餐廳。呢個。咁我哋今日呢，已經3點鐘就嚟食佢個下午茶。咁呢間就叫做上年粵泰，佢係食泰式同粵式嘅。咁呢個係餐牌啦，廚師推介。咁我哋埋嚟睇下佢有啲咩食先。廚師推介有牛油芒果、軟殼蟹、火車頭河粉、凍陰公、湯粉。嗱，呢啲咧就佢嘅廚師推介。咁因為我哋都已經成3點鐘，咁所以咧佢今日咧就已經有下午茶啦。咁佢個下午茶咧係由2點半至到5點半嘅。咁我哋影一影佢嗰個下午茶嗰個菜牌先。咁有呢啲嘢食啦。咁價錢都唔貴，都係一般價錢啦。咁呢個係仲要跟餐飲添呢一個。我哋就係嚟呢間啦。呢間就叫做上年粵泰餐廳。咁因為我哋今日係平日啦，咁所以都唔係好多人。我哋睇下佢內部嗰個裝修係點樣嚇。咁佢裏邊就係咁樣咯。雖然係下午茶咁，但係佢都幾多客人㗎呢一間。咁佢內部都 OK 嘅。咁佢有個吧咁樣啦嚇。咁呢個就係佢裏邊嗰個裝修。而家見到呢一個呢，就係炭燒豬扒炸肉飯，咁佢嗰個豬扒都好鬆化，同埋好有炭燒嘅味道嘅，同埋個炸肉都好彈口，啲汁呢又好襯個飯，呢個都好食。初呢，佢拎嚟嗰陣時呢，我哋淨係見到少少豬扒，咁啊覺得好奇怪啦，嗰啲炸肉去咗邊呢？原來呢，佢將啲炸肉呢就擺咗喺個底，咁你要撈起先見到啲炸肉嘅，咁都 OK 嘅，都唔算少嘅。呢個呢就係青咖喱豬頸肉飯。呢個青咖喱呢，佢本身帶甜啦，咁同埋帶少少辣嘅，但係又唔係太辣嘅。佢即係佢個味道係啱啱好嘅。咁同埋豬頸肉都唔係太少，佢啲配菜都多嘅，有豆角、洋葱同埋有泰式茄子，呢個都好食嘅。襯飯呢就真係一流啦。
呢個係粵式春卷雜肉撈檬，咁佢呢一個呢，就夏天食真係非常好啊，因為佢啲酸汁呢就好開胃嘅，個春卷呢又好脆口喎，咁嗰啲雜肉呢又好彈牙喎，咁佢呢個組合呢，我覺得真係唔錯啊呢一個。其實呢間餐廳呢，我早幾年前呢已經喺萬象城、深圳嘅萬象城食過㗎。咁佢當然唔係而家咁平啦，咁因為佢哋嗰度裝修好靚啦，同埋啲嘢食呢就比較係高檔啲啦。咁呢一度就真係比較平啊，呢度都係其實有時間可以試下。多謝各位收睇我嘅寶寶食玩樂頻道。如果鍾意我嘅頻道嘅，就幫我訂閱、點讚同分享啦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